主席，西九文化區呢個發展嘅項目呢，喺10年前都已經值216億㗎啦。咁絕對係一嚿大嘅肥豬肉嚟嘅。由於呢件事發已經近10年，涉及嘅資料比較複雜，所以香港人呢係較難去理解點解立法會會喺10年之後要求成立一個調查委員會呢嚟到去翻舊帳。但係我必須要清楚說明呢，公民黨之所以支持今日呢一個議案呢，並非係話特別講一個特首候選人究竟佢嘅誠信係點樣，而係個制度同埋還翻香港人一個知情權嘅重要性。咁主席呢，我未曾繼續講之前呢，我必定要作出申報啊，因為呢，本人呢已經係提名咗其中一位候選人何俊仁先生。咁我頭先講呢，主席就係由於已經係超越咗一個簡單嘅個人誠信嘅問題，因為呢個西九項目係一個重要嘅焦點項目咧，所以政府喺成件事裏邊佢嘅行事嘅作風啊，究竟今次咁樣處理呢個西九項目嘅手法，會唔會都係適用於其他牽涉到重大公眾利益嘅項目啊等等呢，都其實係需要還返公眾啊一個知情嘅需要嘅。嗱，主席，我哋喺睇嗰啲已經披露嘅文件之中呢，我哋不難呢發覺有一啲呢係好惹人懷疑，而又呢未曾完全呢係可以清晰全貌嘅一啲問題。嗱，譬如話我哋聽過呢一個梁振英先生呢，佢就講啦，就話呢，佢喺填呢一個申報表格嘅時候呢，佢就點解會填咗係佢並非屬於任何一間公司嘅董事或者主要嘅股東呢？因為佢話佢以為呢只要申報係有參與比賽嘅公司，如果佢係股東或者係呢一個重要嘅即係主要股東或者係董事嘅先要申報啦咁。但係如果細心啲睇一睇咧，主席，嗰張申報表咧，就喺梁先生填咗，即係佢選擇咗嗰一項嘅下邊嗰項，你已經係話咧，佢不屬於任何有參賽公司嘅股東或者係董事噶啦咁。咁如果佢嘅理解真係咁嘅，佢應該揀咗 D 而唔係揀 C 嘅喎。咁所以呢個咧就好奇怪，即係點解佢會即係咁嚟到去選擇咧？咁呢個蓄意漏報啊，抑或係真係一時疏忽咧？咁當然梁先生仲有講嘅就話係個個都知道係打得良行嘅股東或者係甚至係亞太區嘅主席啦。咁所以我就其實填錯咗都冇乜所謂啦，無傷大雅啦。咁甚至唔填過都知道我係主席噶啦，知道我係股東噶啦咁。但係如果咁嘅邏輯都啱嘅話咧，咁就好多呢啲表格要你填嘅嘢都唔使填噶啦，因為個個都知啦嘛，係嘛？咁究竟呢一個咁嘅係表面上好難理解嘅一個咁嘅選擇嘅背後，究竟係乜嘢嘅一回事呢？咁我哋都睇過，主席。另外呢，就係關於嗰個3月11號呢，咁就梁先生就寫咗封信俾呢一個比賽
委員會嘅秘書嘅就係呢個 Eric Johnson 嘅。咁佢喺嗰封信度咧，佢就列舉咗成30多間公司咧，佢係董事同埋咧有一個關聯喺度嘅。咁但係裏邊呢封信仲有一個咧係令人好耐人尋味嘅披露咧，就係話喺9月25號2001年咧，有一位戴德梁行嘅秘書咧，就將3張即係將有3個呢個戴德梁行嘅高級嘅職員咧，佢嘅履歷係傳真咗過去俾呢個馬來西亞呢個公司嘅。咁啊，如果真係戴德梁行只係無償地係為呢間公司提供咗呢個土地嘅估價嘅，咁有咩理由要將一個執行董事董事或者經理嗰個履歷係傳真過去呢？咁會唔會令人哋聯想到就係你梗係想同呢間馬來西亞公司呢係有合作啦，大家有協作啦，咁先要去做呢件事啦。咁至於梁先生有講又話呢個秘書呢，即係傳真呢啲資料過去嗰個秘書呢，就同佢係唔同寫字樓嘅，即係佢自己寫字樓就好似話喺中環，呢個就好似喺唔知喺鰂魚涌嘅。咁但係對於一間有規模嘅，真係有板有眼嘅，有一個成熟嘅公司系統嘅公司呢，你一定係有個內部嘅知會嘅機制，就唔會令到咧你一個合夥人接咗個生意另外啲合夥人咧接咗對家嘅嗰個委聘，令到你有衝突出現嘅喺個公司裏邊。咁呢個咧係好難接受，因為唔同寫字樓，咁咧你就嗰個秘書咧就會唔係好知其所以然，咁樣就將嗰個高級職員嘅履歷咧係傳真過去嘅。主席，咁所以呢啲已經係令人呢係好多嘅懷疑。咁更加加上呢，就係而家我政府俾到我哋嘅文件呢，就冇嗰啲即係夜5、夜6、夜7、28呢幾日呢嗰個評審嘅過程，即係究竟其他嘅呢個評審員對於呢間馬來西亞公司佢嘅嗰個作品係點樣去評價呢？喺討論過程之中，究竟有冇人係特別落嘴頭，係為呢間馬來西亞公司說項呢？由於我哋睇唔到啲記錄所以無從而知嘅。咁政府就話，可能呢啲我哋又要保密又擔憂可能會唔會披露咗，會遲啲有啲乜嘢法律嘅責任要負呢？咁如果真係咁，由於呢件事係咁重要呢，如果我哋行使呢個權力及特權法案俾我哋嘅權力呢，咁就可以令到政府釋懷啦。同埋一直聽到而家梁先生俾嘅嗰個解釋呢，如果我哋係考慮埋當時呢一個比賽項目係成為全城嘅焦點，根本唔係一個一般嘅工程嚟嘅。就算一般嘅工程，你都會諗一間具規模嘅一間大嘅呢一個測量師行呢，都會有內部嘅知會機制啦。更何況係一個全城焦點嘅項目，就更加呢係說不過去嘅。主席，所以我哋睇呢啲文件睇到呢一度呢，的確係疑點重重，成個圖畫呢係出唔到嚟嘅。咁呢啲疑點的確係要處理嘅，亦都係應該要還翻
香港人一個知情權嘅喎。仲有咧，主席就係根據楊經文先生填報嘅參賽名單呢，其實已經知道呢個梁皇顧建築師行、威靈謝工料測量師行同埋梁振英先生呢，係未有申報嘅戴德梁行之外呢，原來仍然有2間公司，包括來自英國嘅貝洛建築師行，以及呢間叫做 Battle McCarthy 嘅2間公司，與戴德梁行呢都係有合作關係嘅。其中呢間貝洛與戴德梁行合作嘅項目呢，包括國際廣場，即係 I Square， 亦都包括呢遼寧省嘅瀋陽市萬象城計劃。Battle McCarthy 呢，雖然係較少與戴德梁行係合作有項目，但係呢間公司曾經喺網頁呢係將戴德梁行列作合作伙伴之一。換言之，除咗楊經文先生所屬嘅公司，同一參賽名單上面嘅其他成員呢，其實都與擔任評審嘅梁振英先生呢所屬嘅戴德梁行係有多重合作關係，更加易令人係擔心有冇私相授受嘅存在呢？嗱，主席，咁除咗頭先講嘅嗰啲疑點之外呢，我哋當然亦都關注到呢，就係梁先生呢喺呢個咁多輪嘅投票之中呢，其實都係有投到俾呢一個馬來西亞公司嘅。雖然呢第一輪投票呢，佢係不在場，咁但係呢，根據而家政府提出嘅資料呢，就梁先生呢嗰一票呢，其實係加咗落去呢個馬來西亞公司度嘅。雖然佢係不在場，咁所以由頭帶到尾嘅，其實就即係佢全部呢都有投呢間公司嘅。咁究竟佢咁樣投法係有乜嘢嘅嗰個動機喺背後呢？咁呢個都係如果我哋係有一個調查委員會嘅話呢，就應該可以係比較清楚去理順個脈絡嘅。嗱，主席，呢個西九事件上面呢，特區政府嘅處理手法呢，係的確令人側目。點解涉及216億嘅項目出現懷疑利益衝突嘅情況，政府可以隱瞞10年嘅呢？又喺特首選舉之前突然公佈呢？馬來西亞公司當時佢知道自己落選啦，有冇被知會到佢被取消資格嘅理由呢？如果佢有被知會呢個理由，佢當時有冇抗議呢？如果佢冇抗議，係乜嘢理由呢？係咪咧？佢一早已經心裏有數，只係心存僥倖，希望可以過關。過唔到啊，咁佢都唔會去大肆張揚嘅。抑或係乜嘢呢？呢都係一連串嘅問題嚟嘅，主席。當然，坊間仲有報道啊，就話時任規劃地政局局長嘅曾俊華呢，就甚至咧曾經有一段時間係話要腰斬成個比賽從頭嚟過嘅。咁點解曾俊華先生係有咁嘅決定呢？係咪佢即係得悉有一啲係好嚴重嘅一個違規嘅情況，令到整個項目都係要推倒重來呢？又可以問，咁點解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就咁樣冚埋個花佬就算嘅呢？點解冇跟進嘅呢？咁當然坊間仲有另外一啲講法呢，就係話當時嘅特首董建華先生係咪有包庇佢外將之嫌呢？等等。嗱，呢啲呢全部加埋埋，主席，其實都係特區政府行事作風，究竟係唔係有一啲私相授受啊？一個不透明、不公道嘅一個處理呢？咁。所以市民喺呢件事上面絕對係有知情權嘅。一位特首嘅候選人，甚至將來可能領導香港嘅人，是否有誠信，而且事件亦都涉及香港嘅聲譽同埋制度是否公平、公開同埋公正。將來我哋仍然會舉辦好多同類國際性嘅比賽㗎，主席。咁如果縱容負責評審嘅人係隱瞞偏私，咁特區政府嘅管治誠信又何在呢？咁因此呢，
我重申，公民黨係贊成有需要引用特權法，要求政府向立法會係全面披露相關嘅文件，使到事件係有望水落石出。主席，本人謹此陳辭。